我哋離開成都，向住海螺溝進發途中第一個休息站，叫做石像湖休息站。咁咪120喺杜拜趕翻嚟，卒之 catch 到翻嚟啦。摩爾九。223呢間公司佢穩陣啊，900車㗎，佢全部都係好耐冇出現嘅938。講下嘢啦，你想講嘢啊？呢係啊，第一注短片啊，翻去擺上去啦，如果擺到就好啦。我哋而家向緊海螺溝進發，咩啊？好爽啊！好爽啊！你真係爽啦，都唔使揸嘅。第一日已經到咗成都啦，幾好！第一日到咗成都啦。係咯。